翻屋企實俾阿哥鬧啦。不過好彩老師話唔使家長簽名，等得好啲。你要等等份卷啦。睇下漫畫都個人都開心啲。喂，陳偉豪睇緊咩啊？喂，俾翻我自己用錢買㗎。係咪唔滿意啊？死開啦！豪仔做乜咁唔開心啊？我俾人搶咗本書啊！唔好咁唔開心啦，我請你食啲嘢啊，好好味㗎，你食咗會冇晒煩惱㗎，好嗨添。咩嚟㗎？呢啲係你總之食咗先啦，冇晒煩惱㗎。好啦。係咪好好味啊？OK 啦。你食完冇晒，再揾我啦。拜拜。再落去。我翻嚟啦，細佬，你翻嚟啦！我買咗好多嘢食，你快啲洗手過嚟食嘢啦！哇！全部都係我最中意食嘅嘢，等我洗手過嚟食先。今日係兒童節，我知道你最中意玩爆薯條咯，我知道俾個驚喜你。咦？呢啲咩嚟㗎？咁多嘢食，唔知食邊樣先呢？咦？啲嘢食咧？仲食懵你啊！呢啲咩嚟㗎？仲係啲咩啊？咪毒品咯！你吸毒，你死咗要向人吸毒，你點做得咁壞㗎？你估我想㗎？我壓力太大先吸毒啫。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啊？吸毒會令人亂脈，唔單止幫唔到你，仲會害死你㗎。你點解仲要吸毒啊？我吸唔吸毒關你咩事啊？你好鬼煩啊！我話你仲駁嘴，你信唔信打你啊？唔好打！唔好打！唔好打！我知咗，唔好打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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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爸阿媽死得早，我對三兄妹自細相依為命。細妹2個月前患咗骨癌，離開咗我哋，我唔想再冇咗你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阿哥，我知錯啦，我應承你，聽日就去戒毒所，你原諒我啊，好唔好啊？豪仔，阿哥，豪仔。